我都係想繼續多啲人會認識佢哋，認識多啲嘅時候，有啲嘢可能諗得唔明白嘅時候，起碼佢可能揸住佢嗰種唔開心嘅時候，佢就過咗。咁呢啲都係幫到人哋嘅一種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y Natural Stone， 我叫做 Bobo。呢一啲咧，其實咧就係班彩螺啦，佢係出土喺加拿大啦。咁佢係屬於古生物嘅化石嚟嘅。佢之前前身就係一隻螺。我之前係賣水晶嘅。咁我有一個朋友咧，佢就買咗班彩之後啦，佢就一路都同我講話，哇！佢真係好神奇啊，即係幫咗我好多嘢。然後佢就送咗個班彩俾我啦，又同我去簡介好多班彩嘅嘢。咁我就認識咗班彩呢一樣。本來自己都好中意石頭啊，嗰啲礦石嘅嘢。咁到我試咗之後，我都覺得，我嘅生活好似慢慢變好咗。咁當時我嗰個朋友就將一大堆嘅班彩，只係1萬蚊嘅價錢，就讓咗俾我去做生意咯。因為嗰陣時做水晶已經沒落啦，開始再繼續做落去都冇乜意思。咁不如我去賣一啲人哋未開始賣嘅嘢啦。咁都算係叫做食咗個頭啖湯。當時我哋係周圍見到有覺得價錢合適，我哋都會攞翻嚟。久而久之，你揾下嘅時候，你就發現嗰個人原來有咁多貨嘅。咁佢就應該係啲掘礦嗰啲啦。我老公去同佢哋傾之後，就開始慢慢入貨咯。咁我覺得1萬蚊可以做到而家咁樣，我都覺得係一件幾神奇嘅事。佢嘅功效其實都係會提升，即係你嘅人啦，或者嗰個空間嘅氣場。咁有好多人都會攞佢嚟擺風水，作為一個風水嘅物品擺喺呢一度。亦都係好多求財啊，即係要跑數啊，朋友去買。不過而家咧都廣泛咗之後咧，好多普通返工嘅都會好想買粒，諗住係做嘢會順暢啲。咁事實佢嗰個 feedback 都係好好嘅。我覺得係你買咗呢一樣嘢咧，都唔係話你攤喺度乜嘢都唔做，啲錢就會跌落嚟。咁你都係一定要係你自己有做過，咁佢先至係會有咁樣嘅鋪排去俾你係好好咁樣，即係得到呢一樣嘢噶嘛。要掘到出嚟一隻咁巨型嘅螺咧，係極難有，因為佢係一個完整啦，而且佢價錢都會係最貴。咁呢一啲咧就係佢嘅散件啦。佢第一係分顏色啦，你越多顏色佢就越貴啦，成件越彩咁佢價錢亦都會越高。咁呢一啲就係比較收藏啲啦。你見嗰啲顏色咧都係好誇張、好勁咁樣嘅。你每一嚿呢啲石咧，你去細心啲睇嘅時候咧，每一件都唔一樣，同埋呢啲顏色都只會係得佢有。咁呢一個咧其實就叫一紋螺啦。你會見到呢一度有龍珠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紋螺。咁呢啲 BB 咧就係平紋螺啦。咁佢算係一個入門版，因為佢冇乜顏色，但係要揾到2寸咁細隻咧就非常之難啦。呢一啲咁呢一隻螺咧，應該係最多人揾咁樣嘅 size， 同埋呢啲咁肥厚嘅一啲螺啦。但係你會見到呢一啲全部好獨特啦，即係好似呢啲位啦，即係有晒啲沙漠啊、平原啊、草地啊咁樣。因為佢係有粉紅色啊、有紫色，咁呢一啲都係一啲好收藏啦。咁呢啲就已經去到20幾嘅價位咯。即係好似呢一啲咁嘅石啦。咁呢一啲石咧，之前咧喺呢個國際已經承認咗佢係一個珠寶啦。咁所以有好多人咧都係會買佢嚟鑲嵌做珠寶。呢一啲咧全部都係我同客人佢自己諗嘅一啲設計款啦。咁佢就我好想要條帆船咯咁樣，咁我就會幫啲客去即係 design 一啲款出嚟。咁我好多鑲嵌款都係我自己去 design 嘅。我相信呢一行嘅發展應該係會好似水晶市場咁樣好快沒落咯。只要你個心唔好變翻以前咁紅嘅時候，就算佢完極都仲會有一啲係想揾啲收藏。我嘅方向都係好想做品牌，所以我先會諗咁多設計嘅嘢出嚟。我希望班彩呢一樣嘢其實係幫過無數咁多人啦，都想佢希望佢係繼續能夠發揮呢個幫到人過得順、過得健康，就係最無價嘅一樣嘢。希望佢唔好咁快拜拜咯呢一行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石頭。